天氣開始轉凍，教大家一個三文治面膜方法。呢一個方法第一個 step 好重要，就係要用我哋嘅基底液，因為我哋嘅基底液係一個無水配方，佢入邊嘅成分係非常之有營養，佢嘅質地亦都好輕薄，佢係可以好快就吸收到入皮膚嘅底層，係做一個好嘅打底。跟住之後就可以用我哋嘅藏紅花滋養修復面膜，佢入邊嘅成分係有好多抗老成分，有玻濕因啦、六勝肽啦同埋九勝肽啦，係集晒所有抗老嘅成分於一身嘅。跟住就可以加埋我哋嘅蝦青素抗氧化面膜，佢係可以做到去黃提亮同埋淡紋。再之後增加滋潤感，就加埋我哋嘅月光油，溝埋一齊，咁你就可以搽上面。咁你記得要均勻搽埋喺眼底都係可以用嘅。跟住之後就用埋 Best 嘅面膜紙啦，同埋佢嘅白玫瑰純露啦，濕透咗成張面膜紙，跟住就可以敷上塊面度。跟住之後記得係噴濕晒全面，跟住再做後一個 step 咧，就係再補多一層我哋嘅藏紅花面膜，咁就可以等個面膜好似一個三文治咁樣嘅形式，去將啲營養去逼入我哋嘅皮膚。敷完10分鐘之後就可以撕走個面膜，咁撕走完之後你就會見到個皮膚係好飽滿啦、好滋潤啦，同埋有脹卜卜嘅感覺嘅。